各位早晨，今次要介紹嘅就係從賽里木湖到伊犁嘅行程。呢一度呢，就係賽里木湖啦，就係高原上嘅明珠。呢度嘅水清澈冰涼，喺兩岸呢，有好多人喺度影結婚相，就擺咗好多花環喺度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賽里木湖嘅日落美景。咁呢度呢，係朝頭早嘅日出美景。咁呢一度呢，我哋行過之後呢，係經過果子溝大橋，係非常宏偉。跟住呢，我哋睇到呢，就超蘇濕地草原嘅天馬木河。喺呢度呢，幾十匹嘅馬呢，喺個河邊嗰度呢，係奔跑，亦都攢起咗好多嘅水花。咁當時呢，係日落，所以呢，金色嘅陽光係倒影咗喺水上面，非常之美麗。呢度係喀拉峻草原，呢個草原係非常值得去嘅。佢呢，嗰個面積係非常之大㗎，遍地呢都係綠草如茵，遍地黃花。咁亦都馬呢喺草原上面奔跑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由美人貝睇過去嘅位置。咁呢，當地呢，亦都有啲遊客呢，抱住啲羊仔呢喺度影相留念，亦都有啲細路仔抱住羊仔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美人貝上邊嘅跑馬。呢個美人貝呢，我睇嚟睇去都好似唔似美人貝喎。不過跑馬揚起嘅塵呢，呢啲作品係靚嘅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係唐布拉草原，呢度呢，號稱10里畫廊。喺呢度呢，我哋亦都擺拍過好多馬匹奔跑嘅情況。咁當然我哋拍呢啲馬呢，係用慢速輕鏡去拍嘅，使佢呢，呢個作品增強咗動感。呢度係世界出名嘅那拉提草原啦。咁呢，佢喺入門口嗰度呢，有纜車可以登上山頂。咁呢度呢，係嗰個山背嗰度呢，亦都有啲羊喺度食草。咁跟住呢度有人係滑草嘅。遠處就係好令人敬畏嘅雪山。跟住呢，呢一個係養蜂女。咁佢有個愛情故事呢，亦都係幾動人㗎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嘅薰衣草。好快我哋又去到伊犁啦。咁裏邊呢，就係一個獨步行街。咁有啲人呢，就喺度買嘢啊、shopping 啊咁我哋都走在其中，享受一下當地嘅風情。過到呢度過完啦，多謝大家欣賞，拜拜。